佢7月5號入住，12號就過世啦。呢張相咧係10號左右嗰陣時，係善寧之家阿朱姑娘同一個義工嚟探訪嗰陣時為我哋影嘅。療養期間冇痛苦，好安寧咁樣過世，好似按佢話齋，向邊度離世就向邊度直出。佢因為係淋巴癌，舊年7月12號離開嘅。咁佢之前都係長期病患者，有糖尿病，佢又得咗新冠，咁咪去咗方艙醫院就排咗期5年㗎啦，準備2022年做膝關節置換手術。點知咧，響做手術前佢發現個頸啊有個腫塊，佢話我個髀罅又有啊，我話醫生，啲腫瘤係良性定惡性㗎？醫生話：哎呀，仲要唔要我畫公仔畫出腸啊？咁我就知道係惡性㗎啦。阿醫生話：我冇辦法講俾你聽。淋巴癌有好多種，佢呢種淋巴癌好罕見。咁我知道大件事啦。咁我話佢仲有幾耐生命咧？佢話好難講㗎噃。如果我判斷有啲話，仲有半年生命，佢或者3幾年又得，我冇辦法同你講咁多，你去聽下藥劑師點樣用藥啦。咁藥劑師話準備化療，咁但係而家化療用藥咧就可能會引發佢個肝病就出嚟啦，腎病就出嚟啦。咁我同先生以往講都話，見好多癌症後期病人接受化療都得唔到好結果。第二次見醫生就同醫生講，保守治療。唔接受化療，去睇中醫。咁啊，醫生一見我哋就，既然你哋都唔化療啦，不如我幫阿伯伯轉去明愛舒緩部好唔好啊？咁我一聽明愛舒緩部就知道係冇得掹噶啦。阿醫生話：我而家同你講佢第幾期係毫無意義。我話我同我先生對生命、對安樂死呢樣係經常係有討論嘅，有講嘅。咁我話醫生，咁我可唔可以安樂死啊？咁啊醫生話香港冇得安樂死，就算我認為你嘅情況想幫你做都唔會，因為幫你哋搞安樂死咧，醫生我要負責任，我要坐監。佢話但係而家咧，我哋就爭取到瀕危病人咧係可以簽署嗰個唔搶救嗰個認同書，咁啊嗱聲就簽啦。咁我就話嗱，阿伯公，嗱你唔使驚。你咁嘅情況有我照顧，咁啊明我有姑娘1個星期嚟一次，到後尾唔得啦，我個狀況又唔好，個腦兩邊都曾經小中風，我個眼又係由於血壓高而係充血，慢慢就到黃斑病變咁樣，我好驚人又要定，因為白衣公仲要我照顧，我唔可以自己累低。就喺屋企照顧佢啦，越嚟越艱難。佢可以自己行去洗手間，一直到行唔到我扶佢，到我扶佢都唔得，就要瞓床。到後尾扶到起身上去便椅嗰陣時候咧，我又唔夠力，佢又唔夠力，掹嚟掹去都上唔到，就2個撐啲都往後跌。好在啲椅綁住就達唔到，哎呀笑住。唉，白衣公真係艱難嗬！曾經失禁，嗰啲褲我幫佢勁乾淨，呢頭未洗得乾淨，嗰頭又瀨啦。我話唔緊要，即係我喺佢面前始終要都保持要堅強樂觀，唔可以影響佢，要俾佢信心。企6月20號，佢處於半昏迷狀態，咁啊馬上 call 車咯 ，call 車就入咗院，又係要1個星期到就要離開嘅。本來就病到死下，佢話要出院嗰時唔知邊度嚟嘅咁大氣力，咁冇精神，出院一定要出啊！講下，忽然佢個拿起個 BB 壺，bang咁樣往自己個頭度哼，一哼就咪紅嘅大片咯，腫起一嚿咯。
我就馬上揾醫生。阿醫生話：呢個床唔係我負責。我話如果唔解決就會發生問題㗎啦。咁後尾醫生都明白，知道都解決咗。對有病嘅老人家嚟講，唔俾親人陪伴係好陰功嘅。特別好似我哋兩個又冇仔冇女，而知道自己兩個係長期病患，互相牽掛嘅，咁又見唔到，咁我心入成日都話：唉，有啲可以俾24小時陪扶嘅地方就好啦。姑娘就同我講話：打聽到啦，響沙田亞公角街嗰度好遠嘅。咁我就一心諗住爭取嚟先令。即係好多時病人佢嗰個不安係源自可能好多嘢未完成啦，或者係好多擔心喺裏邊啦。咁擔心好多病人咧，佢唔係擔心自己嘅，其實佢係擔心屋企人，即係病人睇唔到佢有出路，連照顧者都睇唔到。有陣時可能屋企人想要協助，好多人就係去到好關鍵嘅時候咧，就嚟揾我哋服務。咁於是乎咁，我哋要好短時間咧，就要真係去讓屋企人起碼認識我哋服務可以提供到啲咩啦。我哋要認識到屋企人佢哋個需要係啲咩，咁就要把握呢啲時間去做咯。7月1號呢度林姑娘就嚟家訪，我好感激。我話林姑娘，回歸日放假你都走上嚟，佢話都幾急。咁啊過咗幾日，林姑娘就打俾我，就話批准啦，我可以入住嚟陪阿伯一公，可以唔收我個費用。哇！我真係一天都光晒啦。我哋想要嘅、想爭取嘅嘢，即係向林姑娘、向好多人嘅幫助下，終於爭取到啦，就5號就入咗嚟。伯伯咧，佢之前喺公立醫院啦轉院過嚟嘅時候咧，我記得個畫面都好震撼嘅。我哋全部同事喺病房裏邊啦，哇！我哋幫佢換衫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哇，原來伯伯成身啲皮膚咧都全部都係乾到甩晒皮啊！就即刻幫佢搽啲潤膚膏啊，同埋幫佢清潔翻塊面啦。跟住就醫生巡完房之後，就即刻幫佢安排沖涼啊。咁伯伯就已經講到話好開心，因為佢喺醫院留院咗咁多日咧，都未試過沖涼。阿林姑娘同一個醫生一大班姑娘就出嚟，伯伯係笑嘅。阿伯伯話：哇！我諗唔到我喺人生嘅最後階段能夠嚟到一個咁好嘅地方，環境又咁好嘅地方。佢話咁多人咁樣擁住我，呢個伯伯前伯伯後。佢話我喺生命最後階段能夠得到咁好嘅待遇，我死而無憾。咁跟住我就可以成日照顧佢嘛，咁我咪將我個擔憂、身體個負擔各方面我都放低晒落嚟咯，咪好好陪佢咯。當你有一個根治唔到嘅嚴重病患嘅時候咧，喺早期嘅時候，如果有需要，舒緩服務咧，應該要及早提供。舒緩服務唔係消極嘅，係積極嘅。醫學文獻度都已經證實咗，早啲有舒緩服務去伴着一啲嘅根治性啊、器官性嘅治療咧，佢哋嘅生命嘅長度同生活嘅質素咧係提升嘅。照顧伯伯最主要注意佢嘅地方，除咗佢一啲痛症之外啦，咁其實佢伯伯嗰個心靈上咧都好需要我哋嘅照顧啦，因為始終佢哋得兩老啦，係啦，咁又冇仔女啦咁樣，咁佢係好擔心婆婆嘅，即係我哋呢度喺沙田啊嘛，咁佢哋本身就住比較遠啲嘅地方啦，咁佢好驚婆婆即係出入啊辛苦啊過嚟探佢啊咁樣。我有時都會聽到一啲病患者就係覺得喺屋企裏邊覺得自己好慘，因為冇屋企人喺度陪伴啦，同埋就算佢有幾痛嘅時候咧，屋企人放工翻到嚟好似覺得我係一個負累咁樣咯。咁呢個我都係覺得係值得一啲嘅照顧者去諗翻一啲嘅啟發啦，睇下會唔會可以多啲空間或者俾多啲嘅陪伴俾個屋企人，哪怕是可能真係坐喺度。咁啊，爸爸入嚟咧就開頭每餐就嗰啲稀粥啊，食咗3匙羹啦，一個橙一塊啊，食到半塊咧。咁啊，精神唔好嗰時佢咪閉目養神咯，好嗰時佢咪擘大眼望下我，同佢傾下偈咯。呢度啲姑娘真係好好，即係唔會話好高冷，唔會話入到嚟粒聲唔出，快手換完片就算數。10號佢飲唔到水啦，啲尿有啲渣，
咁我就知道佢都快啦。咁我又聽人話過咗身咧，要揾翻一身佢平時好中意着嘅衫俾佢着至走啊。咁我冇準備嘛，我又唔知道嗰個程序係點啊嘛。咁我心諗我要翻去攞翻嗰個衫。咁啊嗰朝12號嗰日早上，姑娘幫我抹身啊，換咗衫。佢仲同我講咗一句説話，就話：白姨婆，我睇你咁樣，我走咧我都唔擔心啦。我話白姨公，我話你眼瞓咧，你就眯埋眼瞓；如果唔眼瞓咧，你就眯埋眼，閉目養神啦。咁樣，我就一手摸下佢額頭，一隻手摸下佢個手，我咁拍下佢，佢好艱難咁就反隻手過嚟，拍下我隻手。咁我又反翻轉，我拍下佢。嗰時3點幾啊，我嗰碗粥仲喺度啊，你食唔食啊？唉，我話你都係，我知道你都係唔食噶啦，你琴日都食唔到啦，呢你幾日都食唔到啦。我話不過你唔食，我都要食咯，我好餓喎。咁我嗱臨咧就去叮熱嗰碗粥。我翻入嚟嗰時係3點正啦，咁樣望下佢，咦？點解個面色唔同嘅？唔同正常人嘅喎，我從未見過嗰種面色喎，係有少少青綠，跟住呢度呢個範圍嗰個青綠退咗，就係越嚟越白嘅喎。嗰個崔姑娘嚟，佢都未行到埋床前，我話：伯伯咁樣係咪要走啊？佢話：係啊係啊，伯伯就要走啦。我話喊，佢馬上扶住我，唔好喊唔好喊。佢話：你一喊咧，伯伯咧走得唔安樂嘅。咁一陣咧就哇，成軍人啦，有醫生姑娘，忙而不亮，各人該做乜就做乜。公公喺呢度整個療養期間冇痛苦，好安寧咁樣過世，好似按佢話齋，喺邊度離世就喺邊度直出，咁啊一切都好圓滿。佢過咗身，剩翻我一個人，我梗係傷心噶啦，但係唔病都病咗咁耐啦，都有心理準備。咁一切都向住好嘅，我哋想嘅嗰條路咁去行，咁我真係覺得好安慰咯。伯伯走咗以後，佢哋有跟進啦。阿林姑娘就話：如果你嘅身體狀況有問題，有需要都可以嚟善寧暫住下。初頭都好擔心，即係公公走咗之後，婆婆嗰個精神狀況會點樣咯？因為始終佢真係冇咗先生唯一一個親人啦，喺香港裏邊。咁另外之後，我哋先再喺 physical 裏邊咧，就睇下有啲乜嘢辦法可以幫到佢咯。嚟緊我哋都會約埋義工同埋社工咧，喺12月嘅時候咧，都會再上去屋企嗰度咧，即係同佢可能慶祝下聖誕節啊，等佢開心下咁樣咯。